今日嘅題目咧係門徒必須要有嘅特質喎。唔知大家覺得咧過年必須要做啲咩嘅咧？喺當中咧即係我又揾下啦到底一般人覺得中國人過新年必須要做啲咩？當中唔知你又有冇做咧有人話咧年28一定要大掃除嘅喎，大家有冇啊？應該有大掃除嘅，不過未必係年28嗰日啦，係咪啊？仲有就係辦年貨同埋佈置喎，有冇啊？可能而家咧好我有啲人咧未必喺屋企過年啊，咁都未必會有辦年貨呢樣嘢㗎啦，可能簡單咗啊，有啲嘢係嘛？咁另外就食團年飯啦，呢個應該走唔甩啦，話應該都會有食團年飯嘅。着新衫拜年咧，有冇啊？可能特別小朋友啦 Chloe 可能有買啲新衫俾阿女過年啦，係嘛？咁同埋而家咧好興咧買啲中式嘅衫啊，係嘛？有翻啲過年嘅意味咁樣啊。另外之後嗰幾樣嘢咧啲網站就話咧有呢幾樣嘢喎，但係我估咧可能當中都我哋少做咗㗎啦，唔知大家有冇咧？琴日都有人話都有喎，其中就係話長輩會派壓歲錢啊，有冇呢樣嘢㗎？仲有哇好開心喎！咁年初一仲有冇得逗利是㗎？都有啊！哇 double 喎！我幾帶過去你屋企啦，第日好唔好啊？哇犀利啊！守歲咧咁仲有冇守歲㗎？守歲可能真係少啦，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咩係守歲如果你知話俾我聽啊，好想去認識下。另外咧結咗婚嗰啲咧話年初二先翻娘家㗎喎，係咪咧？有啲係啊嘛，有啲又未必嘅咁樣。咁如果講開食團年飯啦，有啲人咧又會覺得咧一定要有咧某啲嘅餸菜嘅，唔知你有冇食咧？魚係咪啊？代表咩啊？有魚啦，係啦，發財好市有冇啊？發財好市啊，已經可能直接已經講咗發財好市咧，你已經知道係咩嚟嘅咁樣。咁豬手。橫財就手係咪？我哋唔求呢啲嘅，不過豬手我哋都求，因為好食嘛，係嘛咁樣啦。咁仲有食蝦咧，有冇啊？代表蝦咩啊？燒蝦係咪啊？笑口常開咁啦。咁仲有喎，原來咧話要食雞嘅喎，一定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原來話覺得咧中國人咧係無雞不成宴啊，即係你一場有豐富嘅筵席咧要有食雞咁話喎咁即係不過每一個人每一家家戶戶嘅過年可能都會有少少唔同嘅。你冇做齊頭先我哋所講嘅嗰幾樣嘢咧，又唔代表你冇過年係嘛？過年又唔一定要做晒呢啲所有嘢嘅。咁過往我哋呢啲嘅傳統習俗文化嘅傳承可能即係其中一個途徑都會透過唱歌啦咁，所以特別小朋友係咪兒童節目會有啲嘅歌㗎係嘛？因為教佢哋一啲嘅思想價值啊嘛咁。咁唔知你有冇聽過呢首兒歌？唔使舉手啦，因為無謂暴露年齡啊嘛，係咪？係啦，咁一齊去聽下呢一首，我覺得咧都幾有意思嘅兒歌。如何才是好醫生？醫生必須小心，要有知識共學問，時常又細心。如何才是好醫生？奮鬥好兼認真，要有愛心共毅力來輔助病人。係啦，我見到咧有一啲咧就呆地啦個樣，我見到姐你笑得好開心啦，你應該識啦係咪咁啦？咁其實咧呢首兒歌我覺得咧好得意係咧，佢講做醫生點樣做一個好醫生，要有知識學問呢啲都唔少得啦，梗係但係唔夠喎，原來有啲生命特質係咩咧？佢舉例係話要有細心、毅力同埋愛心喎。的確，我覺得咧，醫生要有幾年嘅培訓，能夠通過到咁刻苦咧，都一定會有呢啲嘅生命特質㗎啦，唔多唔少。當然，如果就算你有呢啲生命特質，都唔代表你一定係一個醫生，係咪？因為仲要有好多其他嘢啊嘛。就好似咧，我覺得好似一個門徒咁啊。其實咧，門徒無論你有幾叻嘅聖經知識，背到幾多金句都好啦。甚至乎你門裏畢業攞埋張畢業證書啦，佢冇頒俾你，又唔代表你已經足夠
成為一個門徒。嗰個係一個基礎嚟嘅，都好緊要啊！因為咧嗰啲嘅我哋喺2年幾嘅門旅裏邊咧所經歷嘅嘢，係幫助我哋去建立一個門徒品格，點去跟隨耶穌。但係最緊要係我哋有冇咩啊 walk the talk，有冇真係之後持續咁去活出呢一個嘅門徒生命。所以其實有一啲嘅門徒特質，就好似醫生裏邊都要有一啲生命特質同埋態度，先至真係成為一個門徒。而喺路加福音今日我想分享嘅呢段經文呢，耶穌最少同我哋講咗有3個門徒生命特質。當然成本聖經仲有好多其他嘅特質，我哋要繼續去學，繼續去活出嚟，先至成為一個門徒啦。所以我想強調係今日所分享嘅呢3個特質，就算你有唔代表你已經係一個門徒喎。我哋要繼續去努力，去學習，去睇下仲有啲咩嘅生命特質，我哋需要去繼續去活出嚟，好嘛？我哋咧，所以一齊嚟到去學今日嘅一個3個門徒必須要有嘅特質。第一個咧係謹慎言行，不絆倒他人。我今日揀咗咧和合本修訂版嘅呢一個聖經嘅版本，而今日嘅讀經咧我就想咧大家喺呢幾節經文裏邊咧，由我去讀，你咧可以去聽，亦都試下代入咧，你就係當中嘅門徒，耶穌同我哋講説話，好嘛？嚟啦，咁就請聽神嘅説話。耶穌又對門徒說：絆倒人嘅事是免不了的，但那絆倒人的有禍了。人若把這些小子中的一個絆倒的，還不如把磨石拴在他的頸項上，丟在海裏。你們要謹慎。呢幾節經文睇到絆倒人嘅事代表絆倒人嘅事通常係講陷阱網羅，而喺呢一度更加係象徵住咧阻礙人同上帝親近嘅人或者事物啦。而小子咧代表細路仔啦，亦都可以係講緊一啲信心軟弱、信仰根基比較淺薄嘅人啊。耶穌話：雖然絆倒人嘅事係避免唔到㗎，但係佢就警告絆倒人嘅人係有禍啊。耶穌話：如果你令一個唔係好認識神嘅人跌倒，阻住佢親近神嘅話，你一定會受到懲罰嘅意思啊。而呢個懲罰咧就係綁嚿石頭掉落海，咁有咩結果啊？一定會浸死啦，係嘛？佢話比浸死更加痛苦啊！哇，好大件事喎，唔講得少喎，絆倒人。其實以當其時嘅處境咧，耶穌係講緊一啲法利賽人同埋文士，佢哋阻礙人認識神嘅救恩啊！所以咧門徒提醒，絕對係唔可以阻礙人去接受耶穌嘅福音，成為阻住人哋進入天國嘅嗰個障礙物啦。絆倒人可以有好多嘅方面，絆倒人嘅事物當然包括一啲可能異端啦、假教師、假先知所講嘅嘢啦。所以陳牧師嗰本新書裏邊講嘅成功神學當中對個聖經嘅解讀有偏差嘅，係會絆倒人。另外一啲嘅甚至乎特別係錯誤嘅教導，偏離晒聖經，或者叫人唔好跟從真理等等呢啲嘅咧，其實都係絆倒人嘅事。另外，就算我哋可能所講所教嘅係啱，但係個人嘅言行操守同所信嘅同聖經唔一致嘅時候，我哋咁樣去做咗出嚟，都會絆倒人。可能你會即刻諗係啊，嗰啲新聞報紙上面賣晒出嚟嗰啲牧者犯罪跌倒嘅情況，的確係啊。上個月就有一宗唔知你有冇留意？被形容為咧係基督教界一個震撼彈啊！點解啊？原來一個備受推崇多年嘅基督教暢銷書嘅作家楊腓力 （Philip Yancey），佢寫咗好多好好嘅屬靈書籍，造就咗好多人嘅歷代以嚟。不過佢近日承認，佢曾經同一位已婚嘅女士有8年嘅婚外情。網上面即有好多討論啊！我仲應唔應該繼續睇呢啲書啊？呢啲書喺基督教嘅書室應唔應該下架？
係好多呢啲嘅討論。今日我哋唔講，如果大家有興趣需要去問呢啲問題嘅話咧，你揾我哋嘅牧者可以幫到你嚇，我哋可以同你傾下。但係翻嚟呢一度，其實往往一啲嘅大牧者、著名嘅聖經學者或者係一啲基督教界別嘅領袖，如果佢哋犯罪跌倒或者有一啲嘅醜聞嘅時候咧，會即刻令到人哋好多會懷疑，甚至乎拒絕呢個信仰啊，覺得係啦，你哋基督徒都係咁啦，啲咁勁嘅人都係咁樣犯罪啦咁其實信嚟又做咩咧咁樣？但係其實特別係一啲即係初信嘅，佢哋可能更加有好多呢啲嘅疑問啊。但係其實因為佢哋唔明白，就算你好似看似好勁好高位，但係我哋嘅生命行唔行到係兩回事。其實2000幾年前，耶穌已經好清楚喺經文度講話，絆倒人嘅事係避免唔到嘅。佢亦都好清楚咁吩咐每一個門徒，包括你同我，係你們要謹慎。我哋有冇謹慎呢？喺雅各書1章14到15節，我好喜歡呢兩句嘅經文，常常成為我自己嘅警惕，要去努力咁去做。我請大家幫我一齊讀啊，唔該。但各人被試探，也是被自己的私欲牽引，誘惑的私欲既懷了胎，就生出罪來，罪未嘗成，就生出死亡。唔該，係啊，犯罪咧係逐步嘅。我哋好需要謹慎生命，跌入試探唔單止令自己跌倒，亦都會絆倒人，要面對更重嘅刑罰。同埋我哋都唔好諗住淨係嗰啲名人上晒報紙就會絆倒好多人。我哋呢啲普通人冇乜人識咧，嗌衰嗰啲咩冇緊要啦，唔係好影響到好多人嘅。唔好咁諗啊，因為生活上邊我哋好多嘅細節，其實好多人咧會望實而去影響咗佢哋嘅對基督徒、對耶穌、對教會嘅睇法，影響佢哋有冇興趣去認識呢個信仰。所以一個好嘅門徒，我哋要好小心我哋把口講啲乜嘢。我哋日常生活不單喺我哋認識嘅人當中，亦都要喺公眾場所嘅時候，我哋到底點樣有冇去做一個好嘅見證？我哋嘅言行舉止有冇令到人哋身邊嘅人覺得係好吸引嘅喎？原來信耶穌，定係會令人側目嘅咧？我記得有一次咧，喺同工退休會嘅當中，教會好好啊，請成班同工食飯嘅會，咁就揀咗食日本放題，哇！諗住放題正啊，好開心啦，好靚嘅嘢食啦，於是乎就係咁叫啊，係咁攞啊咁樣，咁諗住自己食得晒嘅其實咁，但係咧點不知真係叫多咗。Pastor Pam 承認，佢琴日再確認一次，係我叫多咗。Pastor Pam 話係我叫多咗，嗌多咗，係咁擺，食唔晒嘅最終。佢話跟住第二日，其實可能有啲同工都記得。第二日 Pastor John 咧同我哋所有同工講，話我哋咁樣做好浪費，好失見證。梗係啦，因為其實咧，你知我哋幾開心㗎啦，係嘛？影相啊，又祈禱謝飯啊，咁我依家好開心，好多人都會知道我呢一班係基督徒。咁但係我哋就係咁樣浪費咗啲食物，冇節制係失見證。講到節制咧，唔知有冇試過嚇？我哋高興得滯，食飯飲酒 OK 嘅，不過就飲大咗。我冇罪，不過其實你好 feel 到啦，醒晒係咪啊？對唔住啊，即係其他人都醒啊，就係喺嗰個場合嘅裏邊，哇！好多人眼，於是乎就望住咗。其實亦都係啊，俾我哋嚇親啊，覺得哇喺呢班基督徒犀利。另外啦即係有冇試過一啲情況啦？我哋開 party 咧特別譬如過年啦，嗌晒啲弟兄姊妹嚟屋企，好開心㗎。出邊10幾20對鞋咧，阻住咗隔離屋出入啊，係嘛？我哋都要小心留意呢啲嘢啊。又或者我哋有冇太嘈親隔離嘅咧咁？作為基督徒嘅父母咧，亦都要好小心。有陣時我哋都聽到有啲嘅信二代，其實佢哋對信仰好懷疑、好混亂，因為父母嘅言行令到佢哋覺得點解會係咁嘅信耶穌。
我哋教會又推動大家去譬如過時過節要祝福鄰舍係咪派月餅，咁啊都好好啊，提我哋咧，喂唔好阻像做生意喎，祝福人哋送月餅嘅時候。咁平時咧，我哋有冇喺社區做一個好鄰舍啊？到底我哋嘅鄰居會覺得住咗一個基督徒喺隔離係一個祝福定係一個騷擾咧？我哋要好小心，我哋有冇絆倒鄰舍啊？仲有喎，其實我玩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好謹慎去啲咩地方。近日咧，我同我家姐嚇，我家姐有個朋友帶佢去元朗，我就咧掹衫尾跟埋去。咁我家姐未信耶穌㗎，咁我其實淨係知去元朗啫嚇，詳細去邊唔知，咁去咗幾笪地方。然後咧好開心㗎，不過最後咧原來去咗一個咧10年先一次嘅大型宗教慶典兼嘉年華美食節。咁我去到先知道原來有咁嘅活動。咁佢嘅朋友咧就話好想入去嗰個當中裏邊有一個用竹搭嘅棚咁係一個氣棚同埋一個祭壇嚟嘅。咁佢嘅朋友話好想去睇下呢個咁特別嘅建築物啦。咁裏邊亦都喺度做緊神功戲嘅咁。佢話想入去睇下啫。咁其實有啲基督徒咧，甚至乎可能會覺得哇呢啲文化嚟嘅啫，咁所以咧會入去㗎嚇。不過咧，我就同佢講，我話我唔入啦，我喺出邊等你哋啊。因為我家姐又未信，咁於是乎，如果我入去，佢可能會覺得話係作為一個傳道人嚇，又話係門徒信耶穌嘅，但係原來都可以去呢啲嘅活動㗎喎，咁即係我拜乜都得啦，係咪啊？所以我唔入啊，我唔想絆倒我家姐嚇，咁就會好大件事。我就喺出邊等。咁然後咧，出邊係一個嘉年華美食節嚟嘅。咁如果大家知道我喺教會負責嘉年華噶嘛，一見到個嘉年華3個字咧，我就兩眼發光，好興奮㗎啦，甚至乎咧會買飛入去睇下有冇咩嘢學下啊嘛咁。咁但係咧嗰日咧，我就淨係企咗喺外圍度等15分鐘，冇周圍行，因為我恐怕如果有一啲認得我識佢唔識佢都好啦。佢認得我係一個傳道人嘅時候，哇！喺呢一個地方咁開心嘅，佢都有參與嘅，咁就弊啦！我真係將會受到好大嘅懲罰啦，絆倒人啊會。所以我只係企咗喺出邊等15分鐘。門徒嘅生命不單要向神交賬，亦都要向我哋身邊嘅人負起責任，因為生命影響生命。特別對未成熟嘅基督徒或者未信主嘅人。其實佢哋睇住我哋呢啲叫做門徒嘅去做榜樣嘅。喺哥林多前書，保羅更進一步的教我哋咧，要為他人嘅益處去管束自己嘅言行啊！我請大家一齊幫我讀林前10章呢2節經文啦，唔該。不拘是猶太人，是希臘人，是神的教會，你們都不要使他跌倒，就好像我凡事都叫眾人喜歡，不求自己的益處，只求眾人的益處，叫他們得救。耶穌看重一個小子嘅得救，所以門徒唔可以喺道德言行方面粗心大意，忽略咗我哋對其他人嘅影響。作為門徒，我哋有冇絆倒人，成為咗阻住人哋進天國嘅障礙物啊？如果我哋曾經試過，我哋可以點樣改過，唔再絆倒人呢？我哋點樣去關顧其他人嘅屬靈生命啊？好值得我哋去思考、學習。今日第2點咧，係效法神嘅恩慈、勸戒同埋饒恕犯罪嘅喎。喺呢幾節經文咧，我會讀黑色嘅字，我想請你哋讀紅色嘅字，好唔好啊？請聽神嘅話語。若是你的弟兄犯罪，就勸戒他；他若懊悔，就饒恕他。如果他一天7次得罪你，又7次回頭，說我懊悔了，你總要饒恕他。啱啱提到咧，使人絆倒嘅事係唔可以避免嘅。咁如果基督徒真係有犯罪跌倒咗啦，我哋又應該點樣去對待佢呢？耶穌話要勸戒佢喎。
喺馬太福音18章嗰度咧，更加有列明咧有啲咩嘅行動我哋可以去做啊！不如我哋一齊讀啊，唔該。若是你的弟兄得罪你，你要去。趁着只有他和你在一起嘅時候，指出他的錯來。他若聽你，你就贏得了你的弟兄。他若不聽，你就另外帶1個或2個人同去，因為任何指控都要憑2個或3個證人的口述才能成立。他若是不聽你們，就去告訴教會；若是不聽教會，就把他看作外邦人和稅吏。唔該，其實呢段經文意思係咧，我哋要有義務，要盡力咁去挽回犯錯嘅人啊，指出佢哋嘅錯誤，係要俾機會佢哋去悔改認罪啊，令到犯錯嘅人咧行返正路。如果佢聽勸知錯，就要饒恕佢。得罪7次又饒恕7次，重點唔係幾多次啊，而係無論得罪了我哋有幾多有幾深，只要犯罪者真誠懊悔回頭悔改，我哋總要饒恕。門徒咁做係效法天父對我哋嘅恩慈，佢都咁樣去施恩俾我哋，讓我哋就算跌倒都可以靠着主去起返身。有一個門徒，佢曾經背叛妻子，經過教會嘅勸戒咧都無效，最終佢離開屋企，離開神，離開教會，深深咁傷害咗太太同埋當其時1歲都唔夠嘅仔。教會亦都為到佢十分之痛心。太太帶住個仔繼續返教會返小組。傷心嘅日子對佢哋好唔容易。幾年之後，呢個浪子終於醒啦，為自己所做嘅深切懊悔反省，向神認罪，以行動悔改，亦都去請求太太嘅饒恕。感動係呢位太太按住聖經，佢真係饒恕咗丈夫，俾機會佢返屋企。夫婦2個人重新去建立家庭。浪子亦都向教會嘅牧者承認自己之前犯罪跌倒，而家真心悔改。牧者一直嘅牧養教導咗好多領袖嘅幫助，弟兄姊妹嘅接納，讓到佢逐步重建生命，重建家庭。經過2公婆好努力一段日子之後，佢嘅家庭逐步重回正軌。浪子亦都得到好多人嘅接納，一齊同行。而家已經悔改咗好幾年，教會群體見證住佢哋成個家庭而家越嚟越幸福甜蜜。而呢個浪子亦都由以往有恩賜，但係個生命脆弱，以致驕傲跌倒，到而家佢唔計較崗位，喺最微小嘅事上邊忠心咁去服侍。一個門徒嘅群體能夠好似頭先我哋第一點所講，好顧及他人嘅生命，謹慎我哋自己嘅言行，亦都當人犯罪跌倒嘅時候，當事人懊悔認罪悔改，被傷害嘅去饒恕接納，一齊嚟到去同行。咁嘅群體的確係能夠活出到聖經所教導嘅聖潔嘅生命，成為一個真門徒嘅群體。弟兄姊妹啊，我哋有冇用心有勇氣咁去指出錯誤，包括自己或者別人嘅錯處呢？我哋有冇帶着愛去督責去勸戒？有冇願意去饒恕得罪我哋嘅人，同佢復和呢？陳牧師喺《真饒恕》呢本書入邊去解釋，佢話饒恕係恩慈居先嘅事啊。一個饒恕嘅心係真饒恕過程當中最重要嘅一步。即使悔改同埋公正未出現呢，受害人亦都先願意去饒恕。犯罪者作出回應，真誠悔改，咁樣嘅真饒恕實行起上嚟就係聖經所講㗎啦。而最終
亦都會帶嚟關係嘅復和。你有冇曾經被深深嘅傷害過？有冇一個願意饒恕嘅心，等候上帝嘅時間，去讓對方有悔改嘅機會，以至到你哋復和呢？我哋願意有一顆饒恕嘅心，係因為我哋都經歷過神嘅饒恕，去效法天父嘅恩慈。門徒覺得饒恕好難喎，所以經文接咗落嚟呢，佢哋同耶穌咁講。再一次請大家陣間讀紅色嘅字，我去聽我讀黑色嘅字。請聽神嘅説話。使徒對主説：請加增我們的信心。主説：你們若有信心，像一粒芥菜種，就是對這棵桑樹説：你要連根拔起，栽在海裡，他也會聽從你們。門徒覺得哇，咁難做嘅嘢，要有更多嘅信心先可以去饒恕人。但係耶穌喺呢度嘅意思話，其實你有啲咁多嘅信心就可以行得到啊！芥菜種咧係得1至2毫米咁上下直徑啊！如果老花咧真係睇唔到㗎。咁但係咧，耶穌話你有咁少少信心都能夠叫一棵桑樹。桑樹咧係好大㗎，能夠生長幾百年，所以佢嘅根咧好深入喺地裏邊，好多嘅根找得好實，就彷彿好似我哋所受嘅傷害喺我哋好深啊個生命，找得我哋好實。但係耶穌話，只要你有丁咁多嘅信心去行出一步，願意去饒恕嘅話，你能夠將呢啲嘅傷害拎走。栽在海裡，意思係其實唔係就咁棵樹謝咗個關係死咗，而係可以栽在海裡重新去生長，嗰個關係能夠復和啊！但係我哋需要有少少嘅信心，行出嗰一小步，依靠神去饒恕。你願唔願意啊？今日嘅第3點係要謙卑竭力完成主嘅吩咐。我又再讀黑色嘅字，陣間請大家咧讀紅色嘅字。請聽聖經嘅話語。你們當中誰有僕人耕地或是放羊，從田裏回來，就對他說：你快來坐下吃飯。他豈不對僕人說：你給我預備晚飯，束上帶子伺候我，等我吃喝完了，你才可以吃喝嗎？僕人照所吩咐的去做，主人還謝謝他嗎？這樣你們做完了一切所吩咐的，要說：我們是無用的僕人，所做的不是我們該做的。唔該。耶穌喺呢段經文裏邊呢，去俾門徒有最後一個教導，就用一個僕人同埋主人嘅比喻。僕人就好似門徒嘅生命本質本分嘅一樣。比喻入邊咧，僕人哇耕完田啦，放完羊咧，即係做完一樣嘢啊，做完一日嘢啊，即係應該都攰賴賴嘅時候，飯都未食，但係就要先去服侍主人食飯。佢哋食完啦，先至可以食。而咁做咧，主人話：喂，你本分嚟㗎咋，我唔使唔該你㗎。而僕人你仲要話呢個係我本分，我係一個冇用嘅僕人，係應該要做㗎。聽落唔知你有咩感受？耶穌好似好刻薄咁喎，哇！對我哋門徒已經好有要求㗎啦。頭先嗰2點已經講到，已經唔容易做㗎啦。求佢俾多啲信心我去做啊，係嘛？我都有一個願意做嘅心啊。點不知俾佢轉翻轉頭話：喂，呢啲信心係夠㗎啦，唔使嘅咁。哇！做到隻積咁翻到嚟之後，仲要繼續去服侍喎，咁鬼扯嘅，仲連唔該都冇聲，話應份㗎喎，哇！有啲唔鋸喎，好似係嘛？做門徒唔好搞我啦，都係。其實如果我哋用現代人嘅思想價值觀去諗呢個主人僕人嘅比喻嘅話，的確可能會有咁嘅感受。跟唔過喎，耶穌做門徒留翻第二啲人啦咁。但係咁樣去解讀經文咧係錯㗎，因為我哋一定要用翻聖經當其時嘅背景文化去理解經文。
用當其時嘅人咧，一聽到主人僕人已經即刻諗到嘅嘢咧，嚟到去諗下到底耶穌透過呢個比喻想同我哋講乜嘢？喺當其時嘅社會咧，僕人係奴隸嚟嘅啫，甚至乎可以做買賣。我哋都成日都有咁樣講，可能大家都記得。而當其時嘅奴隸僕人咧，一定唔會諗住主人去服侍翻佢哋轉頭，又或者多謝佢哋啲咩。而家好唔同啦，係嘛？無論你嘅下屬或者你嘅工人姐姐幫你做咗啲咩，你講多謝唔該 thank you 係基本禮貌嚟㗎。但係當其時唔係咁㗎。如果個主人同個僕人奴隸講 thank you 咧，直情覺得個主人係 short 㗎。仲有就係佢做得唔啱啊！調翻轉啊，係僕人先要侍候咗主人，佢食完飯自己先有得食，係好正常不過嘅事。當其時嘅人就會係咁樣去了解嚇。所以我哋一定要明白呢個比喻就係喺咁嘅背景之下講緊第一點。耶穌教我哋係僕人同主人嘅角色地位係有分別嘅。我哋要好似僕人咁，要用一個正確嘅心態去跟從耶穌啊。如果我哋咧搞錯咗位置咧，有陣時連個心態都會錯埋㗎，好容易。咁樣我哋就會同耶穌嘅關係會變得疏離，經歷唔到神啊。點解啊？例如可能你已經好努力咁去服侍，好竭力咁去做好自己，但係你覺得點解耶穌唔俾好嘢我嘅？點解我祈禱神都唔聽嘅？但係隔離嗰個咩都唔做，但係佢又好似好經歷到神嘅愛。耶穌你唔公平咯！呢個比喻提醒我哋唔係咁啊！我哋唔係同神交易啊！佢提醒我哋其實順服主係我哋嘅位份，我哋竭力咁去遵從吩咐去服侍係該做嘅事。呢個係第一點。第二，當其時嘅社會文化咧，的確奴隸係被視為冇用嘅人㗎。所有僕人奴隸所做到，佢能夠完成到咧，個功勞係喺個主人度啊！打個比喻，如果今日你屋企嘅工人姐姐煮餐飯好好食嘅，嗰啲讚賞咧唔應該讚個工人姐姐㗎，係讚你啊，讚個主人。雖然可能你完全唔識煮飯都好，個工人係唔可以攞呢啲嘅credit，攞呢啲嘅讚賞功勞㗎。所以如果我哋作為僕人，我哋要明白呢一個僕人身份嘅本質，我哋係神嘅器皿啊！所有我哋完成到啲咩？你帶咗好多人信主又好嚇，你行咗好辛苦、好艱難嘅真饒樹都好，其實呢一個我哋能夠可以做到嘅係上帝嘅能力喺我哋生命當中去動工，以至到呢份能力唔係出於我哋自己，我哋只不過係按住聖經嘅吩咐，按住指示嚟到去辦妥好件事。我哋係呢一種嘅冇用，僕人就係應該係咁，門徒嘅本身嘅本質就係咁。德蘭修女，我諗在座當中好多人都認識，佢生於南斯拉夫一個好富有嘅天主教家庭。19歲佢就獻身去做修女，之後佢去咗印度呢個好貧窮第三世界嘅國家裏邊當中最窮嘅地方，去服侍垂死病危嘅貧窮人。佢咁樣去服侍咧，足足有差唔多70年先至返天家。佢得到全世界好多人嘅認同同埋尊重，佢嘅成就可以講得話喺服侍貧窮人當中嘅表表者，攞咗好多嘅獎項，攞埋諾貝爾和平獎。但係佢唔攞呢啲嘅功勞啊，佢得到嘅獎金都係全數咁去用翻喺佢嘅事工去服侍。佢甚至乎咧有好多嘅國家元首啦、領袖名人咧去邀請佢去同佢見面啊，排一排期啦，當然要係咪？佢好忙碌嘅服侍。但係咧，德蘭修女佢曾經話神感動佢點樣去睇自己。佢話上帝感動佢，話俾佢知道。佢自己只不過係上帝手中一支小小不顯眼嘅鉛筆，用嚟寫上帝想寫嘅。哇！我睇到之後，我覺得好感動啊，真係好符合呢段經文所講。僕人嘅身份，鉛筆，其實鉛筆本身如果冇揸筆人嘅話，又真係冇用嘅喎。
係嘛？擺喺度，寫唔到任何嘢。鉛筆亦都只係按住揸筆人嘅意思去展現佢所寫嘅嘢，亦都即係話其實德蘭修女視自己只係展現上帝嘅愛，去服侍呢一啲被遺棄嘅貧窮人，成為神去表達愛嘅一個工具。鉛筆就當然按住揸筆人嘅意思去完成要做嘅嘢啦，用完就完㗎啦。我諗好少人你寫完嘢之後同個鉛筆講唔該喎，或者你而家打嘢啦，打 keyboard 你冇理由send 咗 WhatsApp 俾阿 Jessie 唔該啊 iPhone 咁或者 WhatsApp 唔會㗎。而個獎賞或者感動人嘅信息都唔係出於支鉛筆喎，個讚賞係去嗰個寫嗰個人揸筆人嘅手上。德蘭修女好謙卑咁隱藏自己有任何嘅功勞，佢亦都唔拎任何嘅地上邊嘅獎賞，佢只係單單去尊崇主嘅吩咐，盡佢一生去完成神對佢嘅託付。可以講佢演繹咗比喻當中呢個僕人嘅本質。作為門徒，我覺得我哋真係好值得去學習德蘭修女呢一方面嘅謙卑，明白原來我哋去被榮耀嘅神去使用嘅時候，都可以喺冇用嘅當中去向神展現，去向世界展現神嘅愛同埋偉大。弟兄姊妹啊，對於你唔知成為門徒代表啲乜嘢呢？呢段經文話俾我哋聽，其實係一個僕人嘅身份，門徒就係咁啦。點解你想成為門徒啊？你抱住一個咩嘅心態去服侍神呢？門徒唔係俾人屬靈，做門徒嘅目的動機更加唔係為咗去參加某一個嘅侍奉崗位，因為教會要求要完成門類。甚至乎唔係話滿足晒所有畢業嘅要求，攞到畢業證書，甚至乎你攞到獎，記得晒金句，呢啲當然係好事啦。但係正如我開始所講，呢個係一個嘅基礎，讓我哋學習點樣去建立一個門徒品格，然後之後我哋一生就係咁向住呢一個嘅目標，就去服侍神、榮耀主嚟到去行。門徒畢業唔係淨係我哋嗰個嘅目標同埋動機，唔係嗰個最終嘅目標。就好似路加福音17章呢度更加去強調門徒同耶穌係僕人同主人嘅關係。我哋要謙卑去竭力完成主嘅吩咐。所以我哋作為一個鉛筆咁樣一般被神去使用嘅時候，我哋唔需要自誇，唔需要自義。我哋更加唔使去爭取一啲嘅掌聲，爭取一啲嘅讚賞，唔需要比較，唔好埋怨，因為每一支鉛筆，主人要點樣去用，去寫啲乜嘢，幾時用完，都係按住主人嘅心意。但願我哋喺見主面嘅時候，都謹記從心而發，同耶穌去講呢一句嘅説話。不如我哋一齊帶住一個謙卑嘅心去同耶穌講啦。我們是冇用的僕人，只不過做了我們該做的事。我哋請敬拜隊。喺一開始咧，我提到一個醫生，佢唔單止有頭腦嘅知識，佢亦都有生命嘅特質同埋待人處事嘅態度。而作為一個門徒，今日嘅經文亦都同我哋講，喺對自己、對人同埋對神方面都要有3個必須要有嘅特質。再一次強調，淨係呢3個特質唔代表我哋就已經係一個門徒。但係一個真正嘅門徒係唔會冇呢3個特質。第一，對自己，我哋要管好我哋自己嘅言行，唔好去絆倒人。第二，對其他人係我哋要效法神嘅恩慈，去勸誡同埋饒恕犯過罪嘅人。第三，對神我哋要謙卑，知道自己嘅位置，竭力咁去完成主嘅吩咐。讓我哋喺2026年呢，再一次去認定我哋門徒嘅身份啦。邀請大家起立，我哋唱回應詩，信靠順服。